全新嘅中空大廳，然後咁大個花園，中唔中意啊？搞錯了，重來。全新嘅聯排別墅，佔地面積去到咗133方，建築面積去到咗實用率180方嘅呢一間別墅咧，兒子花咗6個月嘅時間打造嘅，咁喺230幾萬就可以擁有呢一間全新嘅聯排別墅。4房3衛噶啦，跟住我哋可以睇下呢度咧就係大門嘅位置，過嚟嘅第3間咧就係呢一間別墅啦，所以位置嚟講咧係相當於beautiful嘅。咁呢邊咧亦只係整咗呢個花園嘅打理嘅，入嚟嘅話咧睇到呢個空間感同埋咧呢一個位置咧係相當於舒服嘅，亦都睇得出兒子咧係真正花咗心思嘅。前花園呢度咧有成70個方嘅，咁呢邊咧係一個長者房嚟嘅，我哋可以喺呢度搭一個棚。跟住咧，可以喺呢度整一個椅棚，睇下點樣去設置使用嘅。入到嚟大門呢度咧，我哋可以喺呢度整一個玻璃棚，咁呢入邊咧可以擺放鞋櫃，亦都係冇問題嘅。呢一款別墅咧比較實用，實用空間感咧相對於嚟講亦都係比較大嘅。入門嘅呢度咧就係一個長者房嘅位置啦。長者房有成8個平方嘅，所以呢個使用空間感亦都係比較大。一樓咧配置住一個公共洗手間嘅，呢一個咧仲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嚟嘅，所以嘅話咧，我哋喺呢度煮飯咧亦都係比較舒服嘅。咁呢個餐廳位咧就係4人嘅餐廳位啦。轉過嚟呢度咧，業主咧連埋個餐邊櫃都整好晒啦。呢度咧就係大廳啦，大廳咧就係今日嘅主角重頭戲啦，6米嘅層高，所以咧呢一個大廳咧係比較溫馨舒服嘅，同埋咧呢個闊度咧去到咗4.5米，所以住別墅咧係真正係比較實用，亦都係比較少有嘅。呢一款全新嘅別墅2年先係出嚟呢一間嘅咋，咁呢度咧連埋個空調咧兒子都可以配置齊啦。所以呢一個業主咧，亦都係整得比較有心思嘅。呢一間別墅嘅話咧，業主花費咗6個月嚟裝修嘅，所以嘅話咧，每一次都可以睇到業主真係花咗心思喺度裝修呢一款別墅嘅。我哋嘅後花園嘅位置咧，都有成70-80個方嘅，所以嘅話咧，後花園呢度你睇下你中意種花花草草，定係中意點樣去打造佢更加靚，亦都係冇問題嘅。可以喺呢度擺上一個戶外嘅呢個餐台嘅位置咧，可以喺呢度飲下茶啊、睇下書啊、飲下咖啡啊，亦都係比較舒服嘅。我哋再嚟睇一下呢一個窗簾。你好，對啊，關閉窗簾。你睇下呢個窗簾咧就係自動嘅窗簾嚟嘅，已經關閉咗噶啦。所以嘅話咧，呢一款別墅咧，兒子整得比較智能化嘅。睇完咗1樓之後，我哋而家上2樓睇一下先。開始咧上2樓啦，我最中意嘅咧就係佢整嘅呢一款樓梯啦。呢一款樓梯咧都係裝住燈嘅，每走嘅一步咧，呢個燈咧亦都係開咗嘅，比較舒服。喺2樓呢度睇1樓，同樣亦都比較舒服。呢邊咧就係2間房，一個洗手間嘅。咁樣呢2間房咧配置得都係比較溫馨嘅。我哋等下咧可以認真睇一下呢一個洗手間喎。呢一個洗手間咧裝配置嘅咧係智能嘅馬桶，同埋咧呢個淋浴區咧亦都係比較舒服嘅。睇完咗呢一個2樓之後咧，我哋上3樓睇一下啦。行到2個樓梯咧，行上嚟都係覺得係種享受嘅。咁樣呢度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嘅。噔噔噔噔，呢一個主人房南北對流嘅空間感，睇下呢張床擺設嘅位置係咪比較靚啊？同埋嚟講咧，空調亦都係裝好咗啦。咁呢度咧可以做練瑜伽啦，或者係可以睇下書啦，慵懶區嚟嘅。咁我哋睇完咗主人房之後咧，睇下洗手間。洗手室間嘅搭配咧，亦都係比較高配嘅喎。呢個洗手間咧入去咧都係種享受嚟嘅。智能馬桶、淋浴區全部都已經整好晒啦，你只需要買個衣櫃就可以入住噶啦。咁睇完咗主人房咧，我哋出嚟睇下，我覺得呢個露台我都係比較中意嘅。呢一個露台咧，可以喺呢度飲下咖啡、聽下歌，跟住咧呢邊望出去嘅景觀視野咧，仲係比較開揚嘅喎。呢款別墅嘅位置比較靚，望出去咧佢唔係樓望樓嘅。所
所以嘅話咧，佢位置望出去亦都係比較舒服嘅。咁呢個別墅咧，實用面積180方，前後大花園，全新裝修，133方嘅建築面積可以做到咗4房3衛，仲配搭住一個6米嘅中空，實屬係少見啦。我哋落下邊做個總結先，睇完咗呢款別墅，有冇越睇越中意嘅感覺啊？呢一個咧就係全新嘅聯排別墅啦，2年都冇一間放出嚟嘅。如果話你又唔想裝修，又想擁有聯排別墅嘅話咧，你不妨嚟睇下呢一間啦。呢一間別墅嘅話咧，因為業主依家在賣嘅價錢先係236萬嘅咋，我哋現此嗰啲最難嗰啲都要去到200萬嘅價格嘅，所以嘅話呢一款別墅咧，呢一個業主咧賣得係比較平嘅，因為業主咧都花咗40幾萬嚟去裝修嘅，如果我哋自己裝咧都要去到50幾萬先可以裝修好嘅，同埋嚟講咧可以睇得出無論手工啊、用料啊都係比較靚嘅，業主用個地板磚咧採用過咧都係75乘以1.5米嘅，亦都係用得比較靚嘅地板磚嚟嘅。咁咧別墅就帶大家體驗啦。如果話你都係對呢一款聯排別墅比較感興趣嘅話，因為佢出入比較方便，出到門口咧就係可以坐 T91直達港珠澳大橋噶啦，每半個鐘一班車嘅，所以嘅話配套設施係比較齊全嘅。如果我哋喺香港呢一個元朗啊翻嚟嘅話咧，10分鐘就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啦，亦都係比較近嘅距離。咁樣呢款別墅嘅話，首期咧15%到20%就可以搞掂噶啦，其他更加詳細嘅信息咧，你可以嚟滴滴大方，25小時都可以睇房噶喎。呢一條咧就係振華路啦，前面咧就係萬象郡樂丁山呢邊嘅房型咧，多數嘅港澳客人咧就比較中意萬象郡樂丁山個洋房嘅，咁左右兩邊咧就係別墅區嚟嘅，咁我哋公司咧就喺振華路上邊呢一間德賢優選房嘅，亦都歡迎更多嘅朋友咧過嚟飲茶或者過嚟公司呢度了解更多嘅房源信息嘅情況啦。